兄弟，你有冇試過踏入場館嗰一刻，成個人好似打咗雞血咁，吊燈金光閃閃，地毯厚到踩落去都冇聲，侍應姐姐笑到甜到流，酒水任你訂。你知唔知呢啲全部都係計算過㗎？場館起到好似皇宮咁，唔係做慈善嘅，係想你覺得自己係貴賓，係想你放低戒心。你入得嚟嗰一刻已經中咗第一招。好多人以為贏錢靠嘅係路子，靠嘅係邊隻荷官手氣順。我同你講句真心話，呢啲嘢我聽咗幾十年，冇一個真係靠呢啲法到達。真正贏緊嘅係識得喺你個腦度打贏一場仗嘅人。你隻手仲未掂到啲牌，你個心已經開始亂咗。呢個先至係場館最中意見到嘅畫面。10到9輸，唔係因為你唔識睇牌，唔係因為格廉台嗰個大叔手風特別順，係因為你根本控制唔住自己嗰個貪字。贏咗2鋪，你會諗不如再嗌多鋪，今晚手氣咁好。輸咗2鋪，你又會諗唔緊要，追翻本先算數。呢種心態一步一步就好似有隻無形嘅手推住你行落去，行到你連底褲都輸埋為止。你估你嘅對手係邊個？唔係坐喺你對面嗰個荷官，佢冇仇冇怨，佢淨係做緊份工。都唔係格廉台嗰個老友記，佢自己都自身難保。你真正嘅對手係坐喺你個腦入面嗰隻魔鬼。贏嗰陣，佢會同你講你係戰神，今晚就係你嘅主場，你識得睇路，你有天分。輸嗰陣，佢又會同你講全世界都欠咗你，呢鋪衰運遲早會轉，你唔可以就咁走。呢2把聲先至係真正拖冧你嘅嘢。我見過太多古仔，有個做地盤嘅後生仔，第一次入場館贏咗5萬，佢個心即刻上晒腦，覺得自己天賦異掟，係打牌嗰塊料。第2個星期佢帶多咗2萬入去，話要穩陣啲賺。結果嗰2萬冇咗仲唔止，佢仲問朋友借，話差1鋪翻本。你估佢翻到本未？梗係翻唔到啦。3個月後，佢連層樓首期都輸埋，屋企人問起，佢淨係識喊。呢個古仔喺呢間場館入面，每日都上演緊。你話恐唔恐怖？情緒起伏先至係最貴嘅嘢。你贏錢嗰陣覺得自己天下無敵，呢種感覺會令你嘅判斷力直插落谷底。你會開始下重注，會開始唔跟自己原本嘅計劃。輸錢嗰陣就更加恐怖，你個腦會不斷同你講差少少，再嚟一鋪就翻晒本。呢種聲音聽落好似鼓勵，其實係催命符。場館唔驚你贏，場館最驚嘅係你贏完即刻走人。佢哋最想見到嘅係你贏完仲唔捨得走，輸完又想追翻嚟。你可能會話咁咪即係唔好去咯。我唔係咁講，我係想你明白一件事，入到嗰個場，你唔係去同荷官鬥，你唔係去同格廉台嗰個人鬥，你係去同自己嗰念貪心鬥。識得喺贏嗰陣叫停，識得喺輸嗰陣認命，呢個先至係真正嘅高手。輸少啲唔算輸，贏咗就走先至叫做贏。好多人成日問我，點解啲老千咁易識穿邊個係新手？好簡單，新手嘅眼神會透露晒。贏咗嗰陣，佢眼神會發光，身體會前傾，好似想白埋去台面咁。輸咗嗰陣，佢眼神會散，手會震，呼吸會加快。
呢啲情緒反應，場館入面嘅每一個人都睇得一清二楚，包括嗰啲埋伏喺你隔鄰睇緊你袋有幾多錢嘅人。你嘅每一個表情都係人哋嘅提款機密碼。你可能覺得我識得忍，我唔會咁易亂，但係你要知場館嘅燈光冇槍冇鐘冇日夜之分。呢個唔係設計失誤，係故意咁整。佢想你唔知時間過咗幾耐，想你成個人浸喺一種半昏迷嘅狀態入面，直到你袋裡面嘅嘢清晒為止。你以為自己坐咗半個鐘，其實可能已經6個鐘頭。呢種時間感嘅扭曲，先至係最陰質嘅陷阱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你講句真心話，我唔係要教你點樣贏更多錢，我冇呢個能耐，亦都冇任何人有呢個能耐，因為鬥嘅嘢長遠嚟講，莊家永遠佔優。我想教你嘅係點樣喺呢個充滿誘惑嘅地方保持清醒，唔好做嗰9成輸緊嘅人，而係做嗰1成識得抽身嘅少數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覺得心入面有啲嘢俾我講中咗，或者你自己都試過輸到成個人失控，連自己都唔認得自己，不妨手指喐一喐，撳個訂閱，留低你嘅故仔。我想知你喺場館入面見過最瘋狂嘅事係咩？係邊個輸到連結婚戒指都攞落嚟，定係邊個贏到冇拎走，轉頭又輸晒？呢個頻道唔講運氣，只講人性。落一集，我會同你拆解場館入面嗰啲你估唔到嘅心理陷阱，佢哋點樣一步步捉住你個腦，等緊你落單。喺呢個大浪入面，想保住自己隻船，唔通要靠運氣，梗係要靠識人識自己。今晚我哋唔講虛，講翻啲實際嘢。你入場之前，腦入面要有個數，呢個數要清清楚楚寫低，唔係心入面諗諗就算。帶1萬入去，你嘅目標唔使貪心，贏1000識收手就走。你可能覺得1000蚊少，但你諗深一層，你日日都做到呢個數，1個月落嚟就係3萬。你返工朝9晚5，辛辛苦苦捱到月尾，人工都未必有3萬。呢個數唔係吹水，係識玩嘅人日日都做緊嘅事。問題係好多人贏到1000，佢個心唔會停喺度，佢會諗今晚手風咁順，唔搏多鋪，對唔住自己。呢句說話我聽咗幾十年，每次聽到我都想同佢講句收皮啦。贏1000走得，你先算贏。你唔走，你就係將啱啱袋落嘅嘢重新擺翻上台，同場館對刀多一鋪。場館唔驚你贏1000，場館驚嘅係你贏1000唔走。佢哋知道你遲早會連本帶利套翻出嚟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你講下一個好搞笑但又好悲哀嘅畫面。你有冇見過啲人派牌未派完，個人已經開始噴張牌、吹客氣、拍客台、嗌2聲，好似張牌識得聽佢話咁。仲有啲人會摸下自己條頸燈，摸下個底，話係祖先保佑。兄弟，我同你講句真心話，張牌未派出嚟嗰刻，個結果已經寫死咗。你噴到成張牌爛鮮晒，起晒毛，個點數都唔會為你改變半分。呢種所麻慫嘅控制錯覺，係場館最中意見到嘅畫面，因為佢知你個腦已經唔清醒。你越信呢啲嘢，你嘅注碼就會落得越大，落得越大，你嘅命就摸得越緊喺場館手嗰度。
揀台呢樣嘢講出嚟，你可能唔信，同你直覺諗嘅完全相反。好多新手中意揾啲靜嚟嚟，冇乜人嘅台，以為咁樣可以慢慢諗，慢慢計。我同你講，呢種諗法係錯嘅。你要揾嗰啲人頭醞釀，嗌到拆天，圍到裏3層外3層嘅台，呢種先至叫做天露台。人多代表氣場旺，代表個場正喺順住行。你要識得順住大隊，唔好扮聰明，以為自己特別叻，走去逆流而上。歷史上冇幾多個人真係逆到流嘅，大部分逆流而上嗰啲，最後都係俾條流沖到冇晒影。講完睇路揀台，我哋講下真正核心嘅嘢，注碼管理呢樣嘢先至係決定你可以喺呢個場企幾耐嘅關鍵。起步嗰陣，你落嘅注碼最好係本金嘅1%。1萬本金你就落100，可能你會覺得少到得意啊！但你諗深一層，呢個數目容許你輸幾手，你都仲有大把機會翻身。你唔會因為一鋪衰運就成鋪本金清袋。呢個先至係真正識得玩嘅人嘅思維。跟住我要同你講一個好多人以為係必勝法，但其實係一個大陷阱嘅嘢。倍頭法原理好簡單，輸1000你落2000，再輸你落4000，一直咁樣落去，理論上你贏一鋪就可以翻晒本，仲要有得賺。聽落好誘人，係唔係？我同你講句真心話，呢個係鬥圖鬥誤入誤面最經典嘅一種。你當場館係細路仔咁玩，人哋點會冇防範？場館有限紅，你倍頭倍到某個數，你就冇得再落。仲有你估唔到嘅係，你遇到長莊長閒嗰陣，即係一路開閒，你啱啱好買緊莊，你會發現幾多本都唔夠你賠。我見過一個相熟嘅老友，佢用呢套嘢，由500蚊開始，倍到第7鋪嗰陣，佢隻手已經震到攞唔穩籌碼。第8鋪佢連戶口尾數都清埋。呢個古仔，你話悲唔悲哀？真正致命嘅唔係倍頭法本身，係你輸完錢之後嗰種情緒失控。呢個就叫做上腦。你有冇試過一次上腦，輸晒成個月人工，個心跳到好似打鼓咁，個腦一片空白，手不停咁摸籌碼，眼定定望住張台，好似俾人催眠咗咁。上咗腦嗰刻，你嘅判斷力就係0，你唔會再計數，唔會再諗計劃，你淨係識得一個字，追。呢個字先至係真正拖冧你嘅魔鬼。我見過太多人平時精叻叻，做生意做到有聲有色，一入到場館上咗腦，即刻變成另一個人。原本識得計數嘅腦變成一片空白，原本識得忍手嘅人變成完全冇底線。呢種轉變快到你都嚟唔切反應，快到你自己都唔知自己幾時已經跌落呢個森林。你有冇試過一次上腦輸晒成個月人工？定係你覺得倍頭法真係有用？你自己有一套經過實戰驗證嘅方法？落面留言同我過下招，睇下大家喺呢個江湖入面有冇一套屬於自己嘅保命符？我哋唔靠運氣，只靠識人識自己。落一集，我再同你拆解場館入面最陰質嘅幾招心理攻勢，教你點樣見招拆招。你有冇留意過一件事？場館入面你揾極都揾唔到一個鐘，揾極都揾唔到一扇窗。
呢個唔係疏忽，係精心設計。佢想你忘記時間，想你成個人浸喺一種好似夢又好似醒嘅興奮狀態入面，分唔清而家係朝早定夜晚，分唔清自己坐咗1個鐘定6個鐘。你以為自己好清醒，其實你個腦早就俾呢種冇時間感嘅環境慢慢麻痹埋。仲有啲嘢你可能冇為意過，免費嘅嘢食、任飲嘅酒水，甚至有講法話有啲場會偷偷吊高氧氣濃度。呢啲嘢背後嘅目的得一個，要你保持亢奮，唔捨得離開張台。你諗下，你食飽飲醉、精神奕奕，你點捨得走？坐得越耐，你嘅判斷力就跌得越低，而莊家嗰5%嘅抽水就會好似水滴石穿咁，慢慢將你嘅本金聞食晒。你唔會一鋪輸清光，但你會喺唔知不覺間俾時間同疲勞拖冧晒你嘅理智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你講下真正嘅職業賭客係點樣諗嘢。你可能諗象中嘅職業客個個都好似戲入面咁，贏錢嗰陣興奮到跳起，輸錢嗰陣激動到拍台。我同你講，真正嘅職業客冇興奮，冇恐癲，佢哋淨係識得一個字：執行。贏夠預定嘅數即刻走，輸到止損位都係即刻走，冇眼淚，冇留戀，冇再嚟多鋪呢種諗法。佢哋當呢個係返工，唔係當呢個係娛樂。返工嘅人唔會因為今日心情靚就加班，都唔會因為今日心情差就發脾氣鬧客。佢哋淨係識得跟計劃做嘢。仲有一樣嘢，我想同你講清楚，贏咗錢之後，千祈唔好即刻走出去大出血咁揮霍，唔好覺得呢啲錢嚟得容易，就冇當佢係錢咁使。你要明白，你贏翻嚟嘅每一蚊，都係你用巨大嘅心理壓力同埋你寶貴嘅時間換翻嚟嘅。呢種壓力唔係人人捱得住，你捱過咗，你就要學識尊重呢筆錢，好好諗清楚點樣用，而唔係轉個彎就用嚟買醉，買啲你其實唔需要嘅嘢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你講句真心話，贏錢只不過係一個過程，守得住先至係真正嘅結果。百家樂呢種嘢，你以為玩嘅係牌，其實玩緊嘅係你自己個心。你嘅心夠唔夠定，夠唔夠沉得住氣，先至決定你最後係贏定輸。贏咗唔好傲，因為你可能只不過係啱啱好運。輸咗唔好燥，因為燥起上嚟，你只會輸得更加多。你做到贏咗唔傲，輸咗唔燥，呢一刻你已經贏咗一半。我想同你講，博彩呢樣嘢只不過係你生活入面一小部分，千祈唔好俾佢變成你生活嘅全部。你嘅屋企人先至係你人生入面最重要嘅嘢，唔好因為一時三刻嘅快感，忽略咗嗰啲最愛你、最撐你嘅人。場館入面嘅燈光幾閃幾靚，都比唔上屋企嗰盞燈咁溫暖。你贏極都好，輸極都好，行到最後，你會發現真正等緊你嘅，唔係嗰張綠色卡波布，係屋企嗰道門。贏咗要識得走，輸咗要肯得走。走得快嘅人先至係真正嘅高手。呢個世界唔缺贏一鋪嘅人，缺嘅係贏完仲識得袋落袋走人嘅人。如果你中意呢種直白嘅分享，覺得聽完之後個腦清醒翻少少，幫個大忙，撳個讚，
分享俾你身邊嗰啲仲迷失緊嘅朋友。你嘅一個分享，可能真係救翻一個人，救翻一頭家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希望你喺人生呢場大戲入面，永遠都係嗰個掌住舵嘅人，唔係俾浪打散嗰個。